Hello，同大仙有緣嘅網友，你哋好。大仙靈籤堂嘅目標係弘揚大仙嘅靈驗，有求必應，警惡除奸。有事要問係免費嘅，絕不收費。想人生順境，事事亨通，就要敬拜大仙啦。咁呢段片又係講大仙靈籤幾準成啦。話說呢段片就係講關於關淑怡。咁關淑怡呢，真係佢唱歌呢，真係特別。有啲即係聽落去令人覺得好好聽啦嚇，總之一句講晒啦嚇。咁所以我對佢即歌聲都有印象嘅，但係佢個人嗰啲咩咧就冇乜特別留意佢啦。但係佢個歌聲我覺得就真係幾好聽嘅。咁話説成一個月前啦咁就講佢哇好危急喎，入咗醫院喎，入咗 ICU 喎，咁好多新聞都講啦。咁當時我都因為我都欣賞佢歌聲噶嘛咁都為佢個病情擔心啦。咁我就問下大仙啦，我話到底佢個情況會係點啊？因為聽落都非常危急啊，話啲個仔都喺美國度趕翻嚟啊，即係寸步不離啊，要個外公勸佢先去肯行開一陣去食下嘢啊咁。咁我覺得問下大仙到底個病情係點咧？因為之前啲問好多都係準㗎，非常準㗎咁所以就問啦大仙啦。咁呢支籤咧係好靚㗎喎，係第11籤喎，上吉嘅籤喎，而且最緊要就係因為我問佢病情啊嘛，佢就話咧病者康即係病者咧就會康復咁咧我又係冇出片，咁但係出咗個貼文出咗貼文，一陣間掃翻落去睇翻就知道啦，係1個月前出嘅。咁跟住又冇乜聽聞佢個進展係點咯喎，因為淨係聽到話好危急，好危急。咁後尾又即係冇乜留意啦咁點知喺琴日啦，咁突然間聽到 YouTube 唔知邊度講啦，就話關淑怡咧即係已經即係冇乜事，即係個病情唔係咁危急啦咁樣，咁我就即係去睇翻啦，睇翻佢個情況係點啦。咁原來咧就喺即係講咗話佢危急嘅新聞之後嘅半個月原來佢個病情咧就穩定咗啦喎，即係可以即係喺 ICU 度出咗嚟啦咁樣啦。咁而家可能正在康復中啦。咁所以我諗到我又哇！真係大仙嘅籤又係非常之準喎，因為第11籤係上吉籤嚟嘅喎，最緊要就話病者康喎，個病人會康復喎，咁所以我琴日都諗我話唔得，一定又要出段片嚟講翻講翻關淑怡個病情啦，而且最緊要就係話呢度，不論好事、壞事、傷感嘅事、開心嘅事咁我都冇法子嘅，有時真係難免喺呢個傷感嘅人上邊係傷口撒鹽真係冇法子因為我係要弘揚大仙嘅靈驗啊嘛，我係希望多啲人睇到，哇！大仙嘅籤真係好準喎，有乜嘢困苦，有乜嘢疑難，有乜嘢解決唔到嘅事，都可以去問下黃大仙，等黃大仙俾一條好嘅路即係指示你哋去行咁希望即係大家都可以個人生過得好啲，順利啲唔好咁多轉接咁樣咁當然啦，嗰個人嘅本性一定要係好啦，係咪？唔通你個人成日諗住去害人，成日係諗住乜嘢？就算你點樣去拜黃大仙，黃大仙都唔會保佑你啦，係咪？呢個心地咁惡毒咁差，咁點會大仙點會保佑你咧？係咪？所以最緊要個心本身你真心係要善即係人哋誤解你或者咩你都冇法子，係咪？因為人哋唔係明白你噶嘛，係咪？即係表面好似以前我幫阿 B 仔咁，最初即係 B 仔嗰啲網友就會勸佢，喂，你唔好即係俾呢個咩接近你喎，隨時係你喎。咁阿 B 仔就心諗，我都無人無物我又唔係有錢佬，咁我啲乜嘢，到我啲乜嘢咧？係咪？即係我本身咁啱喺呢個信息睇到佢話好想搭天星最後一班唔知咩線嘅小輪，我心諗我唔通佢同佢個太太即係好有回憶，咁我心諗就幫下佢啦，咁點知間接咁同佢相熟啦，咁嗱，連佢最後嘅
即係善終，我都幫佢搞得妥妥當當，係嘛？我自問真係盡心盡力係幫佢嘅。我唔係話去呃佢，我唔係話去害佢嘅，咁啊，所以我覺得自己就係真心誠意啦，係咪？咁你話啲人唔信我，話我妖言惑眾，話我導人迷信，咁都冇法子啦。即係你唔係我，你唔了解我，你唔清楚我，係嘛？咁總之我自己個心就係希望即係正正常常佢需要幫我幫佢即係做到我能力做到，即係覺得我自己能力係做到最好嘅嘢啦，我自己覺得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咧，大仙都係庇佑我嘅令到我可以做到黃大仙嘅得力助手咁起碼而家有人信我叫我問點樣解決啲事，咁佢信啦，咁佢幫到自己啦，咁我都戥佢開心噶嘛。咁我亦都期望多啲人去信奉黃大仙噶嘛，因為黃大仙係咁準咁幫到人。最緊要就係嗰個人佢本身係一個有善心嘅人，最緊要係呢樣你如果本身個人冇善心嘅，點樣跪點樣拜點樣靠，深信黃大仙都唔會幫你嘅。咁好啦，講翻呢度啦，咁我就 search 啦，睇翻啦。香港01有報道啦關淑怡咧留醫 ICU 啦，逾半月咧就終傳出好消息啦，有指病情咧就已經轉為穩定啦。咁真係好啦，好消息啦，原來即係報道佢危急之後半個月就已經漸趨穩定啦。咁所以我就話大仙嘅簽咪梗係又係準啦。咁Google 翻去嗰個當時嘅情況啦，就係話啦，關淑怡咧喺2025年嘅10月初咧就傳出喺家中暈倒，並且送往急症啦，情況一度危殆喎。佢喺加護病房即係 ICU 啦，接受咗手術。佢個仔咧關俊賢啦同埋父親咧就一直守候喺醫院啦。咁稍後咧據報道咧，關淑怡嘅病情咧就已經轉趨穩定啦，並已經從 ICU 咧就轉到心臟科就加護病房。即係 CCU 啦，變咗唔係 ICU 啦 ，ICU 轉咗去 CCU 啦。咁觀察治療啦，但係仍然就需要長期就休養嘅。咁咧要講啦，入院同搶救啦。關淑怡咧喺2025年10月7日左右啦，因為家中暈倒就被緊急送醫搶救啦，並且送入深切治療部 ICU 啦。咁家屬陪伴喎，佢個仔咧關俊賢咧就喺美國趕翻嚟香港陪伴，同關淑怡嘅父親咧輪流去醫院就探望啦。咁有媒體咧拍到關俊賢咧喺病房外咧神情哀傷，一度抱膝痛哭咁咧佢病情進展啦，關淑怡喺 ICU 咧留醫超過半個月之後咧咁就有消息指出佢嘅病情咧已經轉為穩定啦。咁目前咧佢已經轉入心臟科加護病房即係 CCU 繼續接受觀察治療。咁後續嘅情況啦，咁就家人對病情咧轉好感就鬆咗一口氣啦，但係並未透露具體情況。關淑怡嘅朋友就轉達啦，咁佢需要長期安心靜養咁啦。咁睇翻啦咁我梗係要講俾啲證據講清楚點解我話黃大仙嘅簽又係好準成啦。呢個係YouTube 裏邊其中貼文嗰個項目噶啦。1個月前啦，咁我就講啦，我話如果呢支簽係靈驗咧，就會講出呢一支簽咧係俾邊一個人啦。咁而家靈驗啦當然係靈驗啦。咁我講啦就係關淑怡啦，呢支簽係俾關淑怡噶，係靚簽嚟噶，第11簽漢文帝上樓咁呢度啦。因為放大都唔係好大，都好緊要咁你有興趣睇支簽嘅可以自己 Google 啦黃大仙靈簽第11簽啦。咁最緊要放大呢句啦因為我係問佢病情嘛佢呢度講啦，病者康啦，即係個病者係會康復啦病者係會康復最緊要係呢樣咁所以咧我就話黃大仙嘅簽咧真係非常非常非常之嘅準成嘅。